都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咁我就做咗一段時間嘅藥膳啦，咁就主要都係希望大家健康好啲。最近啦，我哋都知道流感好犀利啊，香港嘅流感。咁身體如果比較弱嘅人呢，中咗流感呢，可能你有好多併發嘅機會㗎。咁所以呢，我哋會係喺食材上邊教大家煮一個粥，好容易嘅啫。我哋知道咧，中藥裏邊咧有一個方劑，就叫做玉屏風散。咁玉屏風散裏邊咧，藥材因為比較少啊，我哋大家處理或者係購買嘅時間比較容易啲嘅。咁當中就包括咗咧北芪或者叫黃芪啦，咁仲有咧就係白術啦，同埋防風。咁呢三隻藥材咧，我哋將佢煮咗水先，咁就將佢愛嚟煲粥。咁通常我哋煲粥，我哋用嘅係白米啦。咁但係為咗健康啲嘅話，咁我哋可以用一啲小米加落去嘅。咁但係小米如果淨係愛嚟煲粥呢，咁小米就唔會稠結嘅，咁變咗食起上嚟就個口感冇咁好。咁我好建議大家呢，就將佢兩溝嘅，你用白米同小米愛嚟煲粥，可以煲稠結啲，又可以煲稀啲。咁你話我真係當早餐食嘅，咁我煲稀啲嚟食啦，係咪？但係如果我當晚餐食嘅，咁我真係唔煮飯啦，我就係煲個粥，你咪煲佢結啲咯。你可以加啲肉落去啦，或者係煲好個粥之後打隻雞蛋落去。咁大家都知道咧，雞蛋係蛋白質豐富噶嘛，對身體健康好嘅。咁所以呢個粥食嘅時候好簡單，同埋好容易處理，冇乜特別嘅要求。咁個份量其實就冇乜所謂，因為唔係好直接影響到嘅。你煲2個人、3個人粥，用你自己食開嘅份量就得㗎啦。咁煲咗之後呢，如果中意加啲肉碎落去又得啦，加啲肉絲又得啦，咁個味道都幾好嘅。咁呢個方劑呢，主要就係增強個體質嘅。咁但係要小心少少啊！如果你流感期裏邊或者身體有啲唔舒服嘅時候呢，我哋就唔建議你喺嗰個時候度食。你係完咗感冒，完全個身體健康嘅時候呢，你愛嚟作為一個日常嘅保健食品呢，去增強個體質，對抗一啲有機會嘅流感呢，咁就非常之有效啦。咁啊可以令到大家都身體健康啲。喂，老師想問下你，如果你真係唔覺意喺個感冒啲當中時咧食咗呢個湯水，咁會點做呢？嗱，其實咧點解叫你唔好喺嗰個時候食呢？喺中醫中藥裏邊呢，我哋會有一個叫流邪啊。因為你個邪氣，即係一啲感冒啊、病症嘅時候呢，你身體呢就好似有啲敵人走咗入去你個城堡度。咁流邪嘅意思就係我閂埋個城門，然之後嗰啲咁嘅敵人喺我裏邊困住咗個身體，咁你個康復就會好慢，或者仲要令到你更加辛苦，或者要再去睇醫生。咁我哋就一定唔建議喺你未好之前去食用呢啲咁嘅有藥物性嘅食物咯。咁如果屋企有細路仔，又適唔適合食呢？如果個小朋友咧去到大概係7、8歲之後啦，咁就可以食用，除非佢身體嘅體質係特別有啲敏感性嘅，咁你諮詢一下醫生。但係如果你係普通身體嘅，其實呢個方都 OK 嘅。咁啊，唯獨是咧有陣時食物咧會有啲人有敏感嘅，咁自己要問一問自己嘅醫師，究竟會唔會有啲特別嘅敏感，係唔食得？因為裏邊始終有3隻藥材啦，咁要睇下呢3隻藥材對呢個身體或者個病患者有冇問題。比較孱弱嘅人其實都可以食嘅，因為本身嚟講咧，北芪或者我哋叫黃芪咧，佢係補氣嘅。咁呢個補氣藥材就係補一啲比較虛弱嘅體質嘅人士去食用嘅。咁如果懷孕嘅婦女呢？通常懷孕咧，我哋都係一定叫大家揾中醫師睇一睇你個身體可唔可以食用。咁如果冇乜特別嘅，其實呢個都係比較平和嘅。食用嘅機會都大，就最緊要記住啦。感冒期間，身體有不適嘅期間，就絕對唔好食用啦。要等到你身體康復晒之後先去食。
咁頭先你所講呢3隻中藥咧，除咗可以煲粥食之外咧，我哋可唔可以當小炒炒嚟食啊？呢3隻咧，你唔可以就咁炒嘅。因為呢3隻藥材咧係唔就咁擠落口嘅，因為你北芪、黃芪咧個纖維好粗嘅，你食唔到嘅。咁所以咧，我哋如果真係要做藥膳咧，通常我哋係會將佢咧煲咗水湯水先，然後將啲湯水加落去煮其他嘅嘢。譬如你話我炒一個蔬菜作為一個汁水，咁你可以愛嚟做汁水。咁如果我哋唔用攞嚟煲粥，可以如果攞嚟煲湯咧，又可以點樣配搭啊？嗱，煲湯嘅話咧，你可以加頭先嘅藥材，再加上咗啲紅蘿蔔啦、粟米啦，呢啲都百搭噶啦，就加啲豬展落去食用啦。咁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係食太肥膩嘅，因為你身體比較虛弱嘅人咧，太肥膩咧，你個脾胃咧可能冇辦法咧消化得咁好，咁所以最好都係煲譬如豬展啊、瘦肉，咁就會比較好味。不過因為煲湯嘅話咧，我哋中意甜味啲啦，咁你可以加多幾粒蜜棗落去，咁去食用嘅話，咁就有潤肺啦，或者你話加無花果啦都可以嘅。咁如果咧，其實我好容易肚屙喎，如果加無花果咧，會唔會令到我更加容易肚屙咧？嗱，如果你個脾胃虛弱嘅話，咁所以你出咗嚟咧，有陣時就會有一啲比較便溏嘅情況。咁我哋都會建議你食翻蜜棗，會比較無花果更好。但係你話我真係好需要潤肺嘅，咁食無花果個潤肺嘅作用會高啲，咁就睇下你嘅需要啦。春天咧，有陣時覺得好攰啦，朝頭早起身咧，個人咧好疲倦啦，或者係你覺得你個頸項啊、膊頭啊都覺得好辛苦、好重罪嘅時候咧，咁有啲乜嘢湯水可以幫大家？咁所以我今日咧就幫大家揀咗個湯水，咁呢個湯水咧就好容易可以買到，亦都好容易做到嘅，就係一個叫做粉葛牛蒡嘅湯水。粉葛咧對我哋身體嘅我哋有解肌嘅作用。咩叫解肌呢？你啲肌肉好疲倦、好疲勞嘅話，生活無限係一個健康同醫療嘅資訊頻道，分享唔同嘅心理健康同營養運動嘅秘訣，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講解醫學知識。記得 follow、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如果有啲咩想知嘅健康主題，不妨留言俾我哋啊！